哇！又生翻晒出嚟啦！小欣呢度啊，呢啲啊。你上次掘晒呢啲噶嘛？呢度咯，你凳嗰度，上面嗰啲未掘。我呢啲後邊嗰啲都好鬼多。好掘啊！而家係咁啲蝦又可以掹，除非好深嗰啲有啲。依家啊，呢啲大紅花底嗰啲啊，掘晒呢個骨大紅花底嗰啲先。哦。嗰啲要捐入去嗱。根啊！哇，係咁鬼長嗰啲根咧。係有啲好鬼長嘅，都唔知喺邊度我斬斷佢嘅。有啲都唔知咩根嚟啦。哇！哇！咩啊？哇！哇！哎呦！嗰啲竹嗰啲咁嘅嘢嚟嘅，應該都係。2個禮拜咯喎，我哋上個禮拜冇。用乜嘢啊？幾鬼長！又春天，又好水，所以其實好多啲根喺下邊冇掹到㗎喎。係啊！哇！好掘嘅，我上一次係好乾，好難掘。係啊，咁咪好好掘啊！係咁啲。係啊。放落去都唔使點用力咧，已經入咗去，跟住一掹就起啦，透晒啲泥咯。哦，魚財幾多啊？幾快！我滴汗啊已經。係咯。冇風啊，諗住唔會好熱添。一個花冧跌晒落嚟。係啊。係啊。哇！有把刀喺度。哇！呢棵樹後邊嗰啲，哇！呢棵大紅花後邊嗰啲啊，哦，都好難捐啊！你反而今日咧有一坐落去咧，啲根鬆咧，你成條拉佢出嚟。爬鬆佢啫喎，係喎，嗰啲根都係攞唔到。斷咗添，手逐塊咁樣執翻出嚟，仲冇咁好添，啲根底嗰啲根出唔到。你爬反而咧嗰啲沙咧嗰啲泥咧冚翻住晒，仲唔好。呢一棵唔係大紅花嚟嘅喎，呢一棵。唔係啊，唔好搞啊！呢棵又係唔知咩嚟㗎，成棵嘅。我嗰次咪擒出去咯，擒出去整啦。我上個禮拜先清完啦，嗰啲根又出翻嚟。有條綠色嘅蟲好得意啊！哎呀！哇！你擒咗落去啊？你啲整唔整啊？整啊！嚇？整㗎。係咯。都唔，你整可以擒落去啦！你問埋啲問題。係咪喺下邊擒上嚟好啲咧？一樣。不過啲泥軟啊，我屋企嚿石嘅啫嘛，我都係。不過呢度食唔到嚟嘅真。係啊，小心啲啊！所以坐唔到由得佢。算啦嗰棵，因為啲全部泥一坐鬆佢啊，因為我驚冧晒。冇啦冇啦，你踩翻實佢算啦。係咯。係啊，嗰度清咗由得佢咯。你後邊咧，你後邊嗰個窿得唔得？嗰啲掹少少咯。我仲有幾棵啫嗰度，好啦，可能喺下邊掹仲好啲。係啊，有人。鉸剪啊，攞把鉸剪，我剪鬼咗啲佢。
呢個成棵嘅呢個。唔啦，費事吉到我啫。哇！上面山晒呢度，好勁。斜坡嗰啲先啊。係咯，呢個斜坡先。哎呦！哎呀！哇！好多根啊，劈開佢先。哇！我都有條藤啊！哇！哇！哇！啲樹根嚟，可能之前嗰啲咧。係啊！哇！哇！哇！可能之前嗰棵樹。係啊！哇！上面好鬼多添啊，有排清。有排慢慢地得佢，咩嘢清得完啦？呢啲嘢清到幾多咪幾多啦。你日日嚟做啊，都有排先做得完啦。咁啊係，一個禮拜先嚟一次。深嗰啲一鑿都拉就得啦。係啊。如果你早2個禮拜嗰啲真係。唔得啊！我早2個禮拜啊，乾真真幾鬼難裁啊，裁到手都起泡啊。係啊，有啲時候你係咁要慢慢，有啲心機嘅話，慢慢擰一下咧，佢掹咗出嚟。係啊。佢最衰而家咧好多咧啲細棵碎濕濕嗰啲啊。係啊。你用隻手黏下咁樣黏上嚟。好在佢就係而家啲泥夠鬆咯，你一鋤落去就可以掹到啦。如果唔係呢啲啊，哇，幾難鋤鬆佢，跟住先慢慢掹。哇！呢條藤嚟㗎，哇！哇！冚翻啲泥上去，又會瞓咗一棵。呢個斜坡一陣間都要踩翻實去。係啊，鋪翻啲泥啊要。唔係，我一度掘到一度拱翻上去嘅，不過就冇踩實。哇！劈都曬到興啊！有蚊啊！我頭先有隻蚊喺你個劈度幾犀利，拍唔到嘅。咁曬都有咁鬼多係啊！咩嚟㗎？佢話落完啲好多蚊啊！好似而家易掹嘅，如果唔係啲根你係掹唔到啊！你鑿啊難鑿喎，喺呢啲位。仲有斜坡咧，我斜坡又唔想掘咁深喎。係啊！哇！啲千年樹根度生出嚟嘅喂。係咩？呢度有一條啊！哇！呢啲應該唔會生嘅啦，由佢啦。斜坡好難坐得唔舒服。擺呢度啊！你擺呢度掘啦。得啦，揸呢度少少。哎呀！頭先噠一聲坐爛咗嚿木啊！諗住個斜坡好易清，哇！原來咁鬼難清啊，好鬼濕碎碎啊！呢啲咧，又要執翻佢細坡。咁大隻嘅，好多蚊啊！冇晒啦，點晒啦！點翻支上嚟啊！整咗呢一忽啦。哇！你嗰啲唔同嘅，你嗰啲躝藤嘅嘛？有啊，兩樣都有啊，所以要掹咗啲躝藤先可以再鑿嗰啲。係咯。因為佢喺裏邊生咗出嚟咧。嗯。哎呀！你睇住支香啊，辣你劈劈啊！我知啊。幾長啊！哇！掹極都有啊！你整你嗰度嘅？我諗下，而家就係趁
咁好搣。你又幫我掹一掹，棘住咗，掹呢個嘢。哇！黐線啊啲蚊，都唔知乜嘢，係咁飛嚟飛去，多到啊！好大隻啊！仲要好鬼多啊！因為呢度啲枯枝多啊，勾住晒喺度啊！成兩笪隻啊！落完雨係咁噶啦，好快一晚就有蚊噶啦。哇！好痕啊！淨係掹咗啲咩先啦，其他冇整住啦。我都唔知邊日黐落幫。3塊葉啊嘛，一塊大兩塊細。哇！你睇我呢度。哇！有你腳多到。見蚊拍都冇用啊！冚佢話都係啊。冇用㗎，太多啦，因為佢漚住喺度啊，可能匿埋喺呢度咧。啲葉嗰度嘛，點解一等佢生大咗咧？黐線啊！呢啲咁樣鋸齒形嗰啲啊，嚇！係啊係啊呢啲係啊，咁嘅鋸齒形。係啊！好痕啊！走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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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成個 pat 都係蚊啊！走啦走啦！今日清乾淨呢度啦，呢條樓梯。